期一至六下晝1點到4點，3個女人半邊天，走在時代最尖端。我先，你講先定我講先啊？論資排輩，你講先。我活得有型，我着得有型，我數口精明，我哋都思想開明。我係龐愛蘭，我係吳以莉，我係劉美娟。一簽好到尾，再簽人人笑眯眯。冇錯，地產代理協議可以釐清地產代理同客戶嘅權責，協議有效期以及地產代理對交易有冇利益衝突，客戶有保障又可以避免無謂爭拗，自然人人笑眯眯啦。記得喺睇樓、租售樓宇或者放盤之前簽訂地產代理協議啦。有唔明，上地產代理監管局網頁睇下啦。我係張崇基，我最中意聽啲高音嘅歌，因為高音嘅歌實在好震撼啊！我係張崇德，我最中意聽 jazz， 好舒服，好 relax 啊！我係戚代代，我中意聽啲好慘嘅歌，平時做嘢成日都要笑笑口，唱啲慘嘅歌可以平衡翻我嘅情緒。我係曹敏寶，我中意聽蘇寧情歌，因為又溫柔又性感。我哋各有各嘅中意，但係我哋都中意唱歌。逢星期六同星期日晚上9點至12點 ，BBC 數碼1台，演勸星光下。為何要落淚？落淚仍要一個面對，無謂的負累，怎麼不忍失去？其實我不怪誰，在你掌心裏，偏偏我要孤單寄居。為何要恐懼？寂寞時欠一個伴侶，甜蜜中受罪，怎麼講都不對。無論你想愛誰，在你掌握裏，我熱情隨時在手裏。誰也知夜夜與他那愛情，可惜我瞎了眼睛。真相那需說明，而我卻哼不出半聲。誰也知夜夜與他那愛情，甘心去做你報警。得到你的愛情，還要再得到你任性。為何要恐懼？寂寞時欠一個伴侶，甜蜜中受罪，怎麼講都不對。無論你想愛誰，在你掌握裏，我熱情隨時在手裏。誰也知夜夜與他那愛情，可惜我瞎了眼睛。真相那需說明，而我卻哼不出半聲。誰也知夜夜與他那愛情，甘心去做你報警。得到你的愛情，還要再得到你任性。誰也知夜夜與他那愛情，可惜我瞎了眼睛。真相那需說明，而我卻哼不出半聲。誰也知夜夜與他那愛情，甘心去做你報警。得到你的愛情，還要再得到你任性。
一切原是注定，因我跟你都任性。繼續翻嚟我哋顯現星光下，啱啱唱歌嘅就係有我張崇德，當然仲有我張崇基啦。今日嘅嘉賓咧有兩位啦，就有如夢同埋 Rainbow 嘅。我哋繼續可以好開心咁傾偈啊，講翻啲音樂嘅歷程啦。咁我有時光倒流翻，咁似嗰啲老人家講翻。冇錯，去翻再早啲，因為好有興趣嗰段即係你話幕後代唱嗰段時間咧，哇嗰啲碟可能我哋已經聽過好多你嘅歌聲喎，不知不覺間點解會入咗？寶麗金330幾。哇！嗰時好多㗎喎，嗰時應該係出嗰啲我哋叫係咪 LD 啊？啲大碟鐳射大碟嗰時啊，嗱我嗰時咧，好貴㗎，係我知聽聞有好多人啊，就係包括製作卡拉 OK 嘅，同埋唱歌嘅，都揾唔少嘅。嗰個期間真係揾唔少。哇！好想知道啊，嗰個期間係點樣嘅？嗰個期間即係差唔多講緊，可能係一個月有2-3日嘅時間係 full day 喺呢個錄音室度，就不停咁錄啦，係咪？係啊，因為咧，其實我嗰個身份比較特別，因為我係唔止一間公司咯。即係譬如係寶麗講得㗎，講得寶麗金啊，飛圖啊，嗰啲啦，飛圖都有，係啊。雅卓有冇嗰時？冇啊，華納啊嗰啲咯，係啊，總之需要咩歌手，所以你係最幸福嘅，因為你所有歌你可以唱晒。係啊，因為如果係咧，譬如張學友就係唱翻張學友嘅歌啫嘛，即係女仔，即係可能咁講，應該係邊個？譬如關淑怡可能淨係唱翻關淑怡自己嘅歌，但係你又可以唱佢，又可以唱。但係都有啲唔開心嘅，因為始終因為佢哋嘅要求，始終你都係扮即係類似佢哋嘅聲，始終就算你唔係一模一樣，你都要有佢個痛喺度。但係點解會入咗呢個行業咧？嗰陣時其實參加完比賽咁簽完電視台之後2年嗰個期間嘅時間，就有啲朋友就揾佢不如試音咁樣，唔知點解嘅就叫試音咁。試音就我最記得係第一隻就係呢個王菲嘅《靜夜的單簧管》，係啦，咁跟住OK 喎你，好啦。就玩下啦，咁就入咗啦。但係嗰時試音係知道係做幕後代唱定係知道都知道嘅。係啊，蔡國權先生。哦，係啊，哇，係啊，咁就開始佢幫你錄音嘅。係啊，佢嗰陣時就係做呢個製作嘅，即係佢就搞晒啲音樂，所以我係最中意係因為佢啲音樂係一模一樣嘅，係同原裝嘅一模一樣。因為咧，點解要講翻呢樣嘢？就係可能好多朋友而家去卡拉 OK 咧，佢已經唔知道，即係而家全部都係原裝嘅版本嚟嘅。係啊，咁嗰陣時候啱啱開始卡拉 OK 嘅時候，講到又暴露咗，冇得避噶啦。唔緊要啦，人哋唔知你嗰時幾歲嘅。咁啊係，好細個，好細個12-13歲。嗰時我哋都我哋中意唱歌嘅人就成日要揾呢碟噶嘛。係啊。咁呢碟咧有陣時就會有一啲嘅水準係好參差。譬如 B 公司嗰啲可能冇咗個無啦啦冇咗譬如有個琴我哋最憎佢就冇咗。最憎係咩咧？係嗰啲 melody 好大聲。係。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哋係咪？係啊。好似頭先嘅咁樣，哇！好即係你唱歌嗰人好阻住你噶嘛。因為呢個歷史要話俾啲朋友知啫。嗰段時間就係咧好需求呢個卡拉 OK 嘅，咁所以一有新歌出咧就要快啲出。咁但係咧譬如嗰啲原本嘅公司可能佢都未得閒做咧，所以又要分發出去，快啲可以製成品，然後可以多啲人唱到。咁所以嗰陣時哇就好多人一陣做。同埋 A 公司又唔可以做 B 公司嗰啲噶嘛，所以 B 公司係要揾另外啲人去唱咯。所以你嘅身份唔係我曾經聽一個前輩嘅音樂人啦，咁佢話佢當時咧一日係要編3至5隻歌。就係因為要出嗰啲卡拉 OK 貼，不停咁樣去編歌。你諗下，其實編曲好嘥時間㗎。同埋各部門咯，包括拍嗰啲都係。係啊，一對鼓可能拍好多。一日嗱，我有朋友拍過一日5000幾蚊，拍2首歌，係啊，幾犀利。嗰時咪古天樂嗰時咯。就係嗰啲 model 哇過出嚟，哇淨係一個樣就已經搞掂啦，然後掃落去，即係好似而家嘅 terms 嚟講，戳下得噶嗰時。唔係佢哋辛苦啲嘅，入晒雨啦。係，咁你就匿喺錄音室度不停咁樣製作呢啲嘢。咁 Rainbow 當時咧就係都係參加歌唱比賽為主。但係我就其實因為要去讀書啊，咁參加完之後咧，咁就去咗外國讀書啦。咁跟住翻嚟咧。
其實就係開始做嘢啦，咁都諗住哎呀冇機會入翻去㗎啦咁樣。咁但係 somehow 咧有啲朋友叫我不如試下，即係我哋嗰陣時叫口水歌咧，即係啲 cover。咁就但係我就唔係咁多，我就係即係一兩隻咁，即係憶蓮啊同埋阿妹啦都係咁樣嚇。口水歌講開口水歌我都有唱，即係咧嗰啲咧譬如帶嚟嘅嗰陣時仲係錄音帶咧，係啦，葉倩文嘅面。就我把聲，你嘅就如夢嘅底，廟街拜嘅，但係都要模仿佢嘅聲噶嘛，嗰陣時係咪？係咯，哇！咁你扮聲咪好叻咯？哦，會唔會係啊？即可能係佢啲尾音嗰啲咁就會學，即係好容易捉佢，係啦，捉佢揾佢啲特色，係啦特色咯，係啦，好好笑嘅，真係。但係我好想玩啊！嗰啲而家冇機會。但係好笑嘅，即係我唱聽下，真係咁啊！咁啲朋友信唔信㗎嗰陣時？信，咁佢知我做呢行信嘅，但係好笑咯，個面就係葉倩文。好啦，不如又繼續唱下歌先啦。OK，好，邊個唱先嚟㗎？冇所謂，冇所謂啊。好啦，你先。OK，好啊，咁啊，嚟一隻阿 Jam 嘅歌啦， Where Did You Go？ 哇，好新㗎喎嚇，好新。係啊，我哋而家唱 O 調，我以為佢話 Where Did You Heart Go 啊，我以為嗰隻死嗰隻。好嚟啦！情愛就同星空，閒調吹風，看日出多心動。曾每日前一起，傻傻講起，愛到下世紀。怎麼你俘虜這個心，卻找新對人不再親近？獨自苦等，仍然空等南床淚印。看着電話中短信，聽着錄音的口訊，昨天的你那天再接近。Tell me where did you go？ 心聲都不可細數。Oh, tell me baby where did you hide？ 辛苦都未被諒解。Where did you go？ 數數多久不碰到。我在每夜徹夜狂想。Where did you go？ 而這夜月光中，在電影中，在獻花多感動。如似默念的心，明明開心，為何又驟降溫？怎麼你一下子抱緊，卻一下子轉身不再親近？獨自苦等，仍然空等難藏淚印。看着電話中短信，聽着錄音的口訊，昨天的你那天再接近。Tell me where did you go？ 心聲都不可細數。Oh, tell me baby where did you hide？ 辛苦都未被諒解。Where did you go？ 數數多久不碰到。我在每夜徹夜狂想。Where did you go？ Where did you go？ 怎會當這刻我需要你，你卻沒在我身邊。Where did you go？ Where did you go？ 這秒鐘很掛牽，你卻不可感覺到。Where did you go？ Tell me where did you go？ 心聲都不可細數。Oh, tell me baby where did you hide？ 辛苦都未被諒解。Where did you go？ 數數多久不碰到。我在每夜徹夜狂想。Where did you go？ 一個 acoustic 版本嘅 Where Did You Go 啊！呢個原本係好勁嗰啲 beat 噶嘛，呢隻歌。咦，
又有另外一番味道。嗱，頭先我聽過㗎呢隻歌，我都聽過。頭先你講一個 term 即係口水歌咧，我唔知嗰個時候即係啲人對於口水歌呢個名稱啊，係咩意思㗎？你覺得好定高定扁咧？我就覺得好似扁，係我都覺得口水咁。所以我都其實唔應該叫口水歌。嗱，我話俾你知一件慘事咧，我哋出第一隻 HiFi 碟嘅時候咧，俾人鬧我哋鬧到好犀利。點解咧？就係話我哋唱口水歌。哦，跟住咧，咁我哋而家都係唱緊口水歌。但係我明明封面係我哋嚟嘅，我哋唔係第二個人嘅封面嚟㗎嘛。唔係我嗰隻啊嘛，唔係葉倩文。係嗰時話鬧到咧，跟住仲話即係好多踩得好犀利嘅。但係我哋嗰陣時，因為喺度諗就係音樂世界其實係好闊㗎嘛，即係音樂世界係分享。咁我哋嗰時我哋自己接觸音樂嘅時候，成日以為一啲歌係我哋已經以為佢係原唱啦。譬如嗰陣時 Without You 我哋聽 Air Supply 嘅時候，我哋仲好似好勁咁樣，後來有好多版本，原來佢都唔係原唱，其實英文歌好多都係。仲有咁，如果唔係因為 Air Supply，我哋點會認識呢隻歌啊？咁所以我哋覺得有陣時候就係音樂已經係自己喜好啦，同埋最緊要自己嘅 style 帶咗出嚟咯，仲要靠一份堅持。冇錯，係啊！我哋當初做呢件事，其實即係講廣東嘅 cover version 啦，用我哋即係duet 嘅版本，其實就好似細佬講，面對都幾多衝擊，幾多即係難關咁。但係證明咗啦，其實外國又好，而家本地又好，其實都有越嚟越多咁嘅唱片，同埋嘅質素非常之好。最緊要我覺得係做出好嘅音樂咯。其實新歌舊歌真係冇乜所謂，係嘛？最緊要有自己嘅感覺，同埋係真係帶一啲好嘅音樂俾聽眾咯。係啊，願望你譬如錄唱片嘅時候咧，你自己啲歌有啲咩選擇㗎？我係老闆好自由。即係俾我最中意嘅歌，其實喺所有嘅碟裏邊，我見到你啲唱片咁好嘅咩？係好特別嘅，有啲真係成隻，我見到你有一隻碟，成隻碟都係 Eason 嘅歌。係啊！哇，你真係好夠膽，同埋即係好特別喎！即係成隻碟都係揀晒佢嗰啲歌。係啊，其實就係因為自己中意 Eason 啦，同埋我覺得嗰個年齡層咧係會闊啲啊！我自己係咁諗咯。哇！咁你除咗你真係你自己中意之外，你都有啲商業嘅考量喺度嘅。咁我本身都係 pop music， 即係好犀利，即係諗咗度過，唔怪之老闆信你啦。係啊，係咯，即係會考慮呢樣嘢。係咯，有賣點啊嘛，本身已經係咯，自己都係中意嗰啲歌先會唱。咁其實特別有客啲咧，即係你唱啲自己中意嘅歌係即係特別投入。係啊係。唔係，我覺得其實做 HiFi 唱片咧係最幸福嘅一班人嚟。係啊，因為即係我哋嗰陣時都係喺度諗下，就係我哋譬如出第一隻嗰陣時，我哋喺度諗下，其實做歌手都幾慘啊！即係我哋做咗呢個行業之後，咁但係好多嘢你控制唔到，係啊，即係一定要唱片公司決定你幾時出碟，或者你有冇得出碟，係出碟嘅時候仲要睇下佢有冇錢俾你揾啲咩人幫你製作，跟住就算製作好之後，佢有冇錢去做宣傳，係咁有好多嘢都令到你係譬如我以前做喺華星嗰陣時出咗碟，我哋就好唔甘心就係啲歌都唔代表到我哋第一就都唔係嗰樣嘢啦，冇得自己揀咯，係啊冇得揀，咁啲歌唔係唔好聽，但係我哋唔係做呢樣嘢咯，係咯，咁但係到自己做嘅時候，哇諗下就係以前就好羨慕人哋噶嘛，哇有首好歌到自己可以唱嘅時候，咁我就揀晒啲好歌咪得咯，其實真正係噶一個歌手，我覺得係好歌難求咯，係啊係啊，因為我哋自己喺唱片公司做過啲幕後啦，我都做過即係 in-house 嘅監製，我哋揾歌其實真係好困難，係啊，因為其實寫歌人都會揀嘅。你譬如你俾 Sammy 俾鄭秀文嘅，可能會俾隻好啲嘅。我都聽過。係咁，俾張崇基張崇德咁啊。可能嗰個唔要就俾你咯。係啊，真係啲倉底嘢。唔好咁講，唔好咁講。唔係真係咁㗎。真係咁啊！因為都係一個商業嘅決定嚟。係啊。唔係我哋唔怪佢，我哋而家唔係怪佢喎，我哋覺得就係即係冇辦法喎，呢個係投資嚟㗎嘛。係。佢都希望隻歌多啲人可以聽到啦，同埋當然個銷量好啲啦。嘅俾新人啊，或者俾一啲佢覺得知名度冇咁好。咁梗係會差啲。咁所以其實個好慘嘅做歌手，有啲時候真係。成日話要一隻歌嘛，即係你能夠有一隻歌喺你手上，咁你能夠發揮到嘅話，咁唔係我哋正面啲，我哋而家都好開心。梗係啦，所以而家係又可以俾任你唱歌啦。而家你又唱隻咩歌咧？我帶俾大家又係啲好 K 歌嘅，如何掉眼淚。好嘢。如吃掉芥辣都不刺鼻，洋葱不再釋放傷感氣味。也許我今晚應該約你看一
場被慘棄。明明暗地裏是愛到要死，偏要扮成二人是知己，落淚都需要避忌，連情緒崩潰亦怕騷擾你。如何掉眼淚，欲哭找不到根據，這愛情沒你准許，笑我沒有這資格，別為你心碎。如何掉眼淚，自知身份都不對，要決題沒缺口，讓苦戀冚於心裏，充斥結聚。原長時仍然讓這秘密埋藏在眼睛裏。玫瑰盛放讓花粉撲鼻，陽光多晚雙眼都不要避，最好有風叫沙礫四散，刺激多些分泌。繼續暗地愛到要死，一再扮成二人是知己，落淚都需要避忌，連情緒崩潰亦怕騷擾你。如何掉眼淚，欲哭找不到根據，這愛情沒你准許，笑我沒有這資格，別為你心碎。想因你痛快的流淚，讓眼淚像被你擦嘴，不想這一世如同這死水。如何掉眼淚，欲哭找不到根據，這愛情沒你准許，笑我沒有這資格，別為你心碎。如何掉眼淚，自知身份都不對，要決題沒缺口，讓苦戀躺於心裏，充斥結聚。原長時仍然讓這秘密埋藏在眼睛裏。沒藉口哭得心碎，只想眼淚回流時連同着這秘密埋藏在血管裏。好嘢，多謝。好啱啱如夢嘅如何其實掉眼淚？如夢咧，我好佩服你嘅，因為點解呢即係雖然唔係認識你好耐，啱啱聽你嘅歌，其實雖然你唱過咁多所謂口水歌，但係我覺得你聽你唱呢幾隻歌咧，係完全冇別人嘅影子，係啊，係有翻你自己嘅聲音。咁哎呀呢樣嘢好彩咯，好因為有一個期間其實我都有呢個即係唔會有開心呢個問題係啊係啊，嗯即係因為唱得太多係卡拉 OK 啦係，咁你自自然然唱要揾翻自己把聲。係啊 The voice 係咯係揾返自己把聲係啦其實好所以我第一隻難得嘅每一個我人有出過自己嘅自己全新嘅唱碟嘅，即係全部都係新歌嚟嗯嘅，就叫 The Voice 咯。對方面係啊哦，都需要有啲時間去發掘翻自己真正自己把聲係嘛？即係不過最重要都係中意唱歌。係，我想問，其實你兩個都係有正職噶嘛？係嘛？即係正職唔係唱歌噶嘛？翻歌手，唔係 hobby singer 啫，咁係咪係同呢個音樂係完全冇關係嘅工作嚟㗎？係係啊，都係啊，都可以咁講啦。要諗嘅嘛，我係啊，我開即係因為咧，我工作其實係做培訓嘅嗰啲叫咩 consultant 啊，係即係 trainer 啦。咁咧就其實咧做 trainer，即係因為你都要好似對住一班嘅學生啊，或者好似觀眾咁啦。咁所以咧有少少同 live 相似嘅，即係 live band 咁樣 performance 相似。係咁都嗰度就有一個相似啦。咁啊當然啦，性質梗係唔同啦，就唔係唱歌啦。冇錯。咁就係唱歌技巧用得着嘅噃。即係丹田啊，把聲勁啲啊嘛，係啊，因為你成日要講嘢嘛。冇錯。咁圓夢咧，圓夢呢？我就
我其實做過好多行，咁但係我自己本身就以前就開鋪頭嘅，即係賣銀器嘅。以前有一段時間99年、2000年嗰時咪好興，成身都係銀器，係啦，開鋪頭咯。但係而家就係菲傭咯，照顧屋企。唔係，因為幾得意嘅，即係喺我諗都幾長嘅時間裏邊啦。我哋四個可能都係同音樂係離唔開個關係，可能有啲時候就係唔知咩 moment， 你又突然之間又楞翻我哋翻嚟啊。咁我諗中意音樂人其實都係會係咁嘅，就係係啦，做其他工作嘅時候都係會繼續享受音樂啦，繼續自己中意唱歌。譬如你夾 band 啦，係咪？冇錯。Ringo 成日中意夾 band 啦，同阿歌原來有啲淵源嘅，識得同一個 common 嘅一個樂手啦。冇錯冇錯。其實我錄音咧，即係而家我識我而家老闆咧，都係因為我夾 band。咁我就識咗呢位，我諗都可以公開講嘅，咁就係阿馮添枝先生啦。我哋夾過噶。咁咧佢就深刻有一次，你知有時 band 係好嘈噶，佢可能其實平時聽唔到我把聲嘅。咁有一次佢幫我錄音，即係幫我隊 band 錄個嗰啲音。咁佢突然間聽到係我把聲，咁跟住你其實可以唱到歌嘅喎。咁啊，轉頭翻嚟再講啦，再慢慢講啊。冇錯。DBC 數碼電台新聞報道，晚上10點，現在由劉燕妮報道新聞。保安局局長黎棟國話，限制攜帶奶粉出境嘅法例下個月1號生效。海關人員會喺各口岸執法，當局亦都會為佢哋添置所需嘅儀器，包括 X 光機。被問到會唔會因此喺預算案中要預留開支以增聘人手，黎棟國話預算案未公布，現時不宜評論。對於會唔會擔心有人更改奶粉嘅包裝以便運出境，黎棟國話法例規定16歲以上人士每人每日最多可以攜帶 1.8 公斤奶粉出境，不論係點樣包裝，法例都適用。對於有報道指有奶粉商向進口水貨奶粉嘅藥房發出律師信，指店鋪涉及侵犯商標，可能會採取法律行動。食物及衛生局局長高永文話：呢個只係涉及法律糾紛嘅問題。高永文表示，只要奶粉係經合法途徑進口，就冇任何問題。至於供應商同埋代理商嘅糾紛，就屬於法律問題，佢哋應該自己解決。供應商或者代理之間，佢哋如果有佢哋嘅糾紛呢，我相信呢個亦都係一個法律嘅問題，即係話究竟本地嘅代理商即係有冇權利或者法律嘅原因可以提出一啲質疑，即係當地嘅生產商直接又賣俾本地嘅非代理商，咁呢個係其實佢哋之間嘅法律問題。喺我嘅角度